大家好啊！咁今日我呢個勞力士頻道呢，又想分享另一啲 topic 咁啦。咁啊咁啱，我今日呢就喺即係網上新聞啦，咁啊睇到一單嘢啦，就講就係TVB 一位星夢歌手阿林志樂，咁佢就喺社交平台度呢就分享咗一個 post 咁樣啦，佢就話好多人分享校園欺凌啦。咁想問下人有冇人分享下職場欺凌咁樣喎？咁而且話好無奈喎，對於職場欺凌咁樣，咁引嚟好多即係網民喺度猜測啦。咁就問佢估佢係咪俾即係黑粉欺凌啊，定係俾即係自己嗰啲隊友咧個欺凌咁樣咧？咁好多網民突然間又楞咗冼正峰Archie 嚟講啦，就問佢係咪即係關於係佢啦，因為之前冼正峰喺個好耐以前啦，咁就曾經失言啦，話過嗰啲咩沙士死症種嗰啲咁嘅話題啦。咁所以咧有啲網民咧就懷疑係咪即係嗰啲 Archie 嗰啲粉絲咁就即係欺凌或者抹黑佢咧，唔知係咪咁樣咧？咁我都想藉住呢個 post 啦，咁帶出相關呢啲問題啦。咁其實藝人或者係歌手咧，不嬲就喺職場上咧最受人即係叫做咩欺凌嘅一個行業啦。我相信咧係比校園欺凌係真係更加係多好多添嘅，好多倍添嘅。因為每一個藝人或者歌手本身就一定係會有粉絲，就自然有好多唔同嘅黑粉或者 haters 噶啦。咁而呢啲咁嘅所謂嘅黑粉嘅欺凌咧，就分好多種唔同嘅類別嘅人啦，有啲唔同目的啦。即係我以前都分析過啦，一係就有一啲咧，就可能本身就係帶住一啲所謂嘅政治立場或者係個人一啲對某啲電視台咁樣整體上嘅一啲偏見，或者係一啲憎晒你所有台嘅人嘅啦。有啲就大範圍咁就去黑噶啦，有啲就。當然另一啲黑粉就針對性個別性啦，咁亦都有好多人分析咧，就其實咧嚟自咧可能係同公司啦、同 team 嘅成員啦、同隊嘅隊友啦，就可能都係佢哋嘅粉絲嗰啲粉絲咧就去專黑其他人嘅。尤其是如果你本身你個同一個組合或者成員咧越最紅嗰個越紅嗰啲咧就越俾人黑得多噶啦，欺凌得多噶啦，俾其他人嘅成員嘅粉絲。咁目的顯而易見啦，就希望即係話製造呢啲咁嘅抹黑言論欺凌嘅行為咧，就令到自己喜歡嗰位偶像咧就可以多啲機會咁解啦，可能有機會上位咁樣啦。咁而呢啲咁嘅說話咧，就唔係淨係我哋一般網民咁講啦。其實咧就連咧其中曾經有一位歌手咧，佢都有親自咁樣講過啦，喺一個節目裏邊啦，喺一個現場嘅訪問，好似係咁就係Mila 其中一個成員啦，就Eden 呂爵安佢自己都好大方同公開咁同人講佢自己最大量嘅黑粉咧，就嚟住自己組合嘅成員嘅佢哋嘅粉絲即係可能係某部分粉絲啦，我相信就係。咁通常都係嘅，咁冇一個偶像唔係話全部粉絲都會走去黑其他人嘅，係真係某部分偏激嘅。每個藝人或者歌手都有啲過分偏激嘅一啲粉絲嘅，專去黑其他唔同嘅成員或者藝人歌手咁樣噶啦。咁所以咧，連Eden自己都公開咁講過啦，曾經即係話明話俾大家聽啦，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真話嚟嘅。咁咧林志樂呢個新聞咧，咁就連帶咧就Gigi 炎明熹咧都有人會去講或者提一提啦。因為咧有網民話咧即使即係Gigi佢離開咗 TVB 離開咗現職嘅公司一樣照俾人嚟欺凌一樣照俾人職場欺凌咁樣咁因為都好多網民戥佢係唔抵啦，因為明明Gigi 咧就係一個合法合理完成咗個合約離職嘅，咁只不過咧就理念即係可能就唔一致咁完約後即係打算重新出發咁解嘅啫。但係喺未完約之前咧，亦都係好認真工作啦，亦都冇話同公司對抗等等咧，但係一樣咧就俾人打壓。咁就喺公司高層勢力影響下咧，完咗約之後咧，仍然係不斷俾人作古仔抹黑欺凌亂唱人希望打擊人哋嗰個前途咁樣啦。
亦都話將呢個商業世界出嚟做嘢，就無啦啦咧就即係捆綁到咧就呢個道德綁架、養育之恩啊、感恩圖報啊，要無償奉獻咁話。咁啊，所以令到好多網民覺得好唔抵啦，鄧阿芝，因為就明明喺公司嗰陣做嘢嗰陣咧，就合約內嗰陣咧就好認真工作嘅，絕對係順從公司嘅，但係一到唔合約咧就俾人咁樣去抹黑法啦。咁啊，而且亦都有唔少網民咧分析咧，就亦都係啦，最大欺凌芝嘅或者係啲黑粉嘅來源咧，都有唔少咧，都係嚟自呢啲可能係某幾位同星夢嘅隊友啦，或者星夢嘅小花啦係嚟自佢哋嘅一啲粉絲群咁樣話嘅。咁啊，我自己就唔知係咪真啦，呢樣嘢就咁啊。不過咧，亦都引證到Eden 咁佢所講說話啦，自己嘅黑粉嚟自好多最多比例嘅，可能就係嚟自其他隊員嘅一啲粉絲群咁啊，絕對唔出奇㗎啦。咁其實我自己都有個，我覺得都唔出奇嘅一樣嘢，就因為往往都係咁㗎啦。同一個組合嘅成員或者同公司又好啦，同 team 又好啦，往往咧就好多時咧就好多其他佢哋嘅粉絲群咧，自己就有陣時過分偏激啦。主要都係妒忌啦，妒忌心重啦，覺得點解明明大家同一期一齊出道或者同一個 team 成員，點解佢係特別紅特別咩可能覺得佢特別多資源啦，有啲人覺得就咁等等原因咧，就去欺凌或者抹黑其他嘅成員啦。因為佢哋往往覺得咧，就自己嘅偶像咧一定係冇問題嘅。咁啊，除咗 Gigi 呢個例子之外咧，咁啊亦都講下另一個例子就好似咧就又係隔離台啦 Mirror 嗰邊個組合嘅成員啦咁其實咧長期以嚟咧我都觀察到咧，咁就好多即係佢哋內部好多成員咧都係佢哋嘅粉絲群啊，大家都係互相攻擊、互相欺凌噶啦，互相欺凌對方嘅偶像噶啦。尤其是比較嚴重嘅咧，就我見到就好即係有唔少啦，有唔少姜嬸某部分嘅姜嬸啦，就咧。經常咧都會抹黑唱衰咧就 Anson Lo 嘅喎，我見到就都幾多嘅喎咁尤其是咧某兩個姜嬸嘅YouTuber 啦，可以話經常都出邊咧係狂踩Anson Lo 嘅，我見佢經常嘅咁都幾犀利啦，呢方面嘅嗰個程度就。咁可能佢哋嗰啲姜嬸當咗 Anson Lo係最大嘅競爭對手咁樣啦咁當然啦，其實咧我見到就有啲姜嬸或者係嗰兩個姜嬸嘅 YouTuber 咧任何咧就黐埋去或者同姜總合作嘅一啲所有嘅藝人或者歌手咧，即係大多數佢哋都會咧就踩噶啦，唱衰抹黑之類噶啦佢哋認為咧，總之你個名氣咧比佢可能稍低嘅咧，就覺得你係黐姜總嗰個流量噶啦點解咧？就因為咧，佢哋姜嬸咧，好多人咧都認為咧，姜總咧係香港嘅頂流嚟噶嘛，佢係最 top 噶嘛，頂流嚟噶嘛，咁所以咧，任何稍為低過佢嗰啲咧，名氣低過佢咁咧就一定係黐佢個流量噶啦，搏出位噶啦。咁所以咧有陣時咧見到姜嬸嗰班人咧，就即係都有唔少啦比例。當然有啲姜糖係好人嘅咁但係亦都有唔少係比較極端啦。咁所以因為得罪得人多咧，咁其實引致到咧姜總咧，其實本身佢咧，我相信佢亦都係好多 haters 嘅。我可以咁講啦，姜總其實分分鐘係全香港藝人之中咧係最多 haters、最多黑粉添嘅，佢可能就係咁原因都係因為多得佢哋啲某啲姜嬸嘅行為啦，咁招黑啦，我相信就令到好多人唔中意佢啦，呢個係其中一個因素啦。另外成日咧就因為咧可能佢啲粉絲咧標榜佢係頂流啊嘛，香港嘅頂流。咁但係其實係咪真係真頂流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咧就有啲商榷嘅。所謂頂流，即係話你覺得自己啲粉絲量係最多啦，香港係最多粉絲㗎啦，佢係咪姜總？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你粉絲多得過陳奕迅，你會多得過張敬軒有啲。咁我相信佢哋呢啲都未話自己係真頂流啦。咁你哋點樣去界定何謂頂流咧？其實我有陣時覺得咧，姜總所謂嘅頂流咧，就唔係話佢真係粉絲群多，只不過咧係佢是非新聞比較多流量啫只不過係即係新聞多是非多咁解，亦都相應造成咗佢 haters 咧就特別多最多咁解啦。我相信真正嘅頂流意思就係講緊佢依樣嘢啦，就唔係話即係個粉絲群係最多咁解啦。
因為你見到阿姜總啊，以前啊有幾年啊，好似話選嗰啲咩我最討厭男歌手係嘛？咁啊，好似佢都係蟬聯咗幾屆都係冠軍嘅喎，最多人討厭嘅喎。呢個情況咧就同日本個木村拓哉一樣啦，又係有唔少嘅粉絲，但係亦都係最多 haters 嘅木村亦都係喺日本。所以咧呢個咧就即係我覺得都係相對啦，呢樣嘢就。所以咧，我睇到咧 MIRROR 各成員嘅粉絲互相去抹黑唱衰咧，呢個都係都係有呢個情況出現嘅啦，一定嘅啦。即使係我相信 COLLAR 佢哋女團嗰個組合亦都有呢啲嘅情況嘅。亦都有人都係叫所謂爭位邊個第一、第二呢啲咁樣嘅啦，一定係啲粉絲自己喺度鬥爭嘅啦，一定係有啲咁嘅情況嘅。逢親男團又好，女團嘅組合又好特別多嘅啦，呢啲情況就屢見不鮮嘅。亦都見到就以前由過往都係咁上下噶啦即係以前香港嗰啲組合嘅年代都有唔少呢啲嘛花邊新聞噶啦，係咪？即係由 Cookies 咩 Supergirl Hot Cha 呢啲等等啦，以往都係佢哋都係內部分裂分化噶啦，好多都。所以其實再帶出一個問題我以前不嬲都唔贊成TVB 咧就搞呢個 After Cast 呢個女子組合嘅搞到咧佢就4個小花咧啲粉絲咧就我覺得咧公司搞到佢哋咧就好分化即係搞到好似挑撥分化咯搞咗呢個組合出嚟之後更加激烈。咁整咗出嚟咧又唔係有心即係做呢個男團或者女團嘅，佢哋不嬲 TVB 就只不過咧就喺度多樣花神咁解。所以咧就我覺得咧某程度上咧就兩個電視台啦，你睇到兩個電視台其實咧係好中意製造呢啲咁嘅內部矛盾分化嘅。佢哋又容許佢哋各自嘅粉絲或者佢哋嗰啲藝人咧係可以做出呢啲咁嘅欺凌或者抹黑嘅行為喎，又冇阻止下喎，兩間電視台都係咁樣嘅喎。咁你睇下我頭先講咗咁多後生嗰啲成員啦，嗰啲藝人歌手啦，你唔好以為淨係得後生係咁樣互相欺凌、互相批鬥喎。我睇翻咧 TVB 裏邊其中咧而家咧一個比較 hit 嘅節目啦，中年好聲音歷屆做咗咁多屆啦，其實咧亦都佢哋睇翻佢哋個群組中年好聲音嘅群組大家咧各自嘅粉絲都係互相批鬥互相抹黑非常之精彩，有好多言論嘅尤其是咧歷屆嗰幾位冠軍即係包括呢個周吉佩啦，可能張雨晨啦，或者係有啲比較出名有名氣嗰啲中年好聲音嘅歌手啦，例如仲有古卓文譚輝智羅體豪等等。佢哋有唔少係各自都有啲粉絲噶嘛，佢哋啲粉絲都係互相攻擊、互相批鬥得好嚴重互相大家爭出位爭依樣爭嗰樣咁樣嘅啦，都係咁其實咧呢個亦都睇到咧 TVB 咧就係好中意容許縱容呢啲咁嘅行為出現嘅，好似係特登鼓勵佢哋咁樣做添。因為曾經 TVB 有啲高層都出嚟講過嘛，鼓勵佢哋啲自己嘅藝人歌手咧互相競爭嘛，大家努力咁去競爭咁樣，咁佢又坐收呢個漁翁之利啦，係咪啊？因為你私底下你藝人員工互相競爭嘅話，自然咧可能咧就會落力啲啦，工作上甚至乎咧願意低報酬咁幫公司做嘢啦，或者爭取呢啲曝光嘅機會等等啦。咁對於公司嚟講，一個電視台咁梗係多無任歡迎啦，係咪？你做咗義工幫佢做添，係咪？所以咧就唔知係咪咁我發覺即係兩間電視台嗰個管理層大家都係咪同一個思維都好中意令到自己啲員工內部分化製造呢啲咁嘅職場矛盾職場欺凌咁樣咧，唔知係咪就係因為佢哋啲高層搞到咁噶啦？相對地我自己睇到咧，就反而咧就可能出道於一啲真係唱片公司咁樣出嚟嘅咧，就好似比較少呢啲情況出現相對地，佢哋就好似比較少同公司嗰個內部咁激化啦，咁分裂啦，就比較少呢啲情況嘅。反而通常好似感覺上比較團結啲添嘅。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Gigi轉咗去一間唱片公司嚟做咧，某程度上都係幾好嘅，減少好多呢啲咁嘅電視台嗰個所謂嘅山頭文化分化呢個問題先啦。咁最後我想講咧，其實咧每個即係藝人即係我覺得歌手又好，藝人都好啦。咁
大家各自嘅粉絲咧都總有一定係比較偏激嘅人㗎啦，一定係去走去黑其他人啊，互相攻擊其他唔同嘅即係藝人或者歌手㗎啦。呢個行為就各方都有嘅，就唔係淨係單一個嗰個偶像嗰個粉絲係會咁做啦。我覺得每個粉絲群都有啲咁嘅人出現啦，爭在個比例多與少咁解嘅啫嚇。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咧，嗰個藝人啊，自己歌手或者本身啊，佢自己都知道嘅，我心諗都知道，唔多唔少都知嘅啦呢方面嘅。咁所以咧，好多時喺職場上咧，就算我哋自己出嚟做嘢啦，職場上係咪真係有朋友咧，真心朋友咧，就比較難啲嘅。我相信係大家都係表面功夫啦，表面同公開媒體講緊係大家係 friend 啦，咁實質上係咪 friend 就即係可能只係一個普通職場同事咁解嘅啫嚇，大家嘅關係係。喺出邊咁啊，真係做到梗係好和諧咁樣俾你睇啦，做 show 咁做嘅啫。咁私底下其實咧，就我相信咧，就唔係話真係成日有聯絡噶啦。真正嘅朋友啊，我相信好多時大家啊，甚至乎啲藝人啊，都係真係識於微時嗰啲先係真正朋友啦，即係讀書時期嗰啲啦。當然就係即係唔係話而家出到嚟做嘢嗰啲，其實係職場上，我覺得係難交到即係真心朋友嘅。同埋咧，我亦都見到唔少嘅 YouTuber 啦，其實佢自己都做緊一啲欺凌嘅行為啦。對於方面好多唔同嘅歌手或者藝人，咁啊有兩個姜嬸嘅頻道啦，咁大家都知㗎啦，啊經常都即係欺凌啊抹黑好多唔同嘅歌手或者藝人㗎啦。總之就黐埋去姜總度，或者係佢覺得係佢係競爭對手嘅啊，即係例如 Anson Lo 嗰啲啊，自己隊友嗰啲成員啊。咁啊，都係不停咁去唱衰抹黑嘅。咁當然呢啲咁嘅行為，我自己一定係唔會做嘅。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咧，就算我都有啲唔中意嘅藝人或者歌手㗎，我都覺得佢哋有時佢哋某啲歌手嘅粉絲都好討厭㗎。但係我唔會特登話指名道姓出條片去特登去針對人咁去抹黑咯。我覺得呢個行為就即係唔係咁好嘅，即係好犯呢個口德嘅。你咁樣做咧，只會令到你自己嘅偶像更加令人討厭咁解嘅啫，係咪？咁啊，同埋呢啲咁嘅YouTuber 嘅 channel 咧，不停咧就每日就揾一啲嘢嚟噏啦，即係全職嗰啲 YouTuber 不斷每日噏啲廢話嘅一啲垃圾嘅娛樂新聞啊，去踩邊個踩嗰個咁樣。其實你講得多同一題材啦，咁我相信佢哋自己都會發現㗎啦，自己嘅近排嘅流量啊都可能會大跌啦，甚至乎好多流量演算法都已經係可能都不適用啊，同一個題材。甚至乎唔少嘅盈利都可能變咗黃標可能都冇盈利添啊，有啲唔出奇啊。同埋咧，最近我亦都見到有唔少嘅一啲YouTuber 咧喺度，係咪即係趁個流量，趁個嗰個新聞咧，好多人好中意係咁不斷攻擊鞭屍嗰個陳康提喎喺度。不斷就好似咧就排住隊出片啦，個好多 YouTuber 咁，即係乘機係咪博嗰陣嘅流量咧？佢哋即係見到人講佢又講不斷都係針對人哋某一兩次嘅演出可能覺得佢唱得難聽咁樣就不停咁樣踩啦。其實我又覺得唔使咁嘅係嘛，即係就算即係佢唔唱得唔好聽啫，咁大家唔中意聽咪唔好聽咯，咁解啫嘛，係咪？即係唔使係不斷咁樣即係輪住嚟咁係咁，好似鞭屍咁不斷個係咁抽水，不斷講足唔知幾多條片噶嘛，有啲 YouTuber 就出好多條片不停講，一個講完又到一個接力咁樣，真係我睇到我都覺得戥陳康提慘，我都覺得。即係只不過佢個年紀都係好細，啱出道嘅冇耐嘅新人啫，都唔使咁樣雖然佢就係話星二代係陳奕迅嘅女咁解啫，大家都係借呢個話題喺度發揮。即係其實我覺得唔需要擔心佢我覺得如果佢真係唱得唔好好多人市場唔接受佢嘅吸納唔到粉絲嘅，我相信佢公司慢慢日後自然合約完咗可能都唔會再同佢續約啦。即係佢自己都可能會被市場淘汰啦，即係唔需要大家咁關心啦。佢係咪仲喺個圈度撈仲喺度唱？人哋自有分數啦，撈唔掂人自然就會轉去另一樣嘢嚟做啦。其實我又覺得有時即係網絡上即係過分咗嘅，一啲對某啲人咧，即係過分欺凌啦，即係我覺得呢啲都係欺凌行為嚟噶，其實真係所以咧我自己就從來都冇出過片咧，就特登去針對康提或者其他某啲人即係講佢，即係我唔中意嘅，通常我就採取個態度咧，就係唔睇啦，唔講唔提佢，咁就算數噶啦。即係你對呢個歌手或者藝人，你唔買佢嘅唱片，你唔睇個演唱會，即係你唔課金俾佢
你唔買佢啲歌咁自然搞掂噶啦。其實我覺得唔需要做太多嘢嘅，即係你唔中意嗰個人，你就係咁就得噶啦。你唔需要特登去唱衰佢啊，自然你自己個行為啊，你件 product 唔賣得，你自然嗰個產品就會淘汰噶啦。唔需要刻意繼續去咁樣去即係輪住嚟去批評啦。我覺得呢啲係真係批鬥咁上下噶啦，真係。好啦，咁今日我就分享到呢度先，咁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俾 like、留言同訂閱啦。好，拜拜。